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嚟到錄片時間啦，2023年嘅12月13號啊，高 B 哥今日咧卒之同大家講下菲律賓。不過咧就唔係大家就咁講嘅，即係話哎呀碰瓷啊，跟住大家相撞啊，跟住咧又話大家咧又開咗水炮，跟住咧就攻擊呢個菲律賓嘅一啲咧漁船啊，或者咧係佢哋嘅海警輪啊咁樣。咁啊跟住咧又話整壞咗人哋啲叫做雷達啊嗰啲成，咁啊同中國投訴，咁啊你走嚟挑釁。咁啊，人哋咧淨係揾水炮，都唔係真係開真炮嚟啊！即係再驅逐你，其實已經對你好好噶啦。你試下，如果你而家呢個狀況係喺美國嗰個海岸線嗰度啊，嗱，你諗下你會點樣嘅狀況？啱唔啱啊？所以咧，中國已經係好仁慈噶啦。不過今日咧，呢個菲律賓駐美國嘅領事啊，即係菲律賓嘅領事啊，駐美國嘅，咁啊出嚟咧大言不慚，就話咧。而家咧，除咗呢個俄烏同埋呢個以哈之外咧，全世界咧最有機會咧打仗嘅咧最危險嘅地方咧就唔係朝鮮半島，亦都唔係咧台海，而係咧南海。而家咧分分鐘呢度咧搞到咧第三次世界大戰啊咁樣話，咁啊即係走出嚟咧就搏下咧美國嗰邊嘅掌聲咁樣話啦，因為咧而家就做緊美國嘅傀儡啊嘛，係咪？咁啊嗱呢個咧高 B 哥嘅睇法咧，咦？又調翻轉咁講喎，今次唔知係咪中國把握個機會，一次過咧打破晒所有人對美國嘅幻想，咁啊美國係咪真係夠膽做唔做得出呢？呢個咧到時咧就同大家再研究一下，好吧？嗱，首先咧就咁樣講啦，成件事咧大家應該大約都知道發生緊咩事啊？就近排咧中國同埋菲律賓咧喺海上邊咧就成日咧就有啲碰撞，事緣咧。就係嗰個叫做菲律賓嘅爛船破船咧，就夾硬咧就擺咗喺我哋仁愛礁附近嗰度，就坐灘，跟住咧就話嗰度咧係佢嘅。咁好啦，咁喺國際法咧嘅操控之下咧，喺中國咧冇參與呢個咧海上法庭嘅參與之下咧，跟住咧就話咧嗰度咧就判咗俾係菲律賓嘅海域嚟嘅。但係咧。嗱，上次已經講過啊，佢哋點樣為之係島，點樣為之係礁咧？佢咧都夾硬改咗個定義㗎，咁所以呢啲話語權嘅嘢咧真係好緊要啊！明明咧以往一路咧都有個咁樣嘅判斷，居然咧就話呢個夾硬改咗佢，呢個唔係島，呢個又唔係礁，咁啊唔承認。好啦，調翻轉中國有9段線、11段線，佢又唔承認所有嘅嘢咧就係以為佢可以操縱晒。咁但係對唔住啦，呢啲咧關於主權嘅嘢咧，中國咧係唔會放手噶，哪怕咧難聽啲講，去到打仗啊，一定都唔會放手，就好似咧台灣一樣哪怕去到打仗咧都唔會放手。咁所以咧根本咧你而家睇得出咧，中國咧已經係非常之有把握咧喺度咧保護緊咧自己嘅國土同埋咧主權噶。好啦，菲律賓就唔忿氣啦，一路咧其實咧都相安無事嘅。近排咧突然之間咧就走嚟搞事，以往咧都一路咧有派船同埋咧派啲即係軍人咧就上去嗰隻爛船嗰度，咁咧就喺度咧輪流當更，咁因為有人喺度咧，中國就唔想做到咁過分啦，就話咧就有人道嘅問題，如果唔係咧就成隻爛船啊拖走佢，其實咧已經咧同佢哋講過，而佢哋咧應承咗咧就話拖走隻爛船嘅，但係應承咗咧就係口頭上嘅啫，就冇咧白紙黑字，所以而家咧就唔認，就話咧冇應承過咁樣成啦。無論如何唔緊要，而家咧個實際情況啊 status quo， 而家嘅現況就係咁啦，就有隻爛船喺度，隻爛船咧就日久失修，加埋咧喺海上邊咧，佢嗰個咧即係一路咁樣嘅即係爛嘅嗰個所謂速度咧越嚟就越快所以菲律賓咧就想咧運啲水泥啊鋼板咧就佢想加固佢，等佢咧繼續咧可以咧留喺嗰度，繼續可以生事端啊嘛，係咪？呢啲咧簡單啲講咧就叫釘子戶，係嘛？我哋認為呢啲叫釘子戶，夾硬喺嗰度咧，因為踎咗一大段時間，就認為你嗰度係自己嘅，人哋咧就你啫，就唔係話咧唔驅趕你咧就當冇事發生啊！呢個唔係嗰件事嚟噶。
講得好清楚啦。人道立場，如果你仲要運送呢啲水啊、糧食啊嗰啲咁咧，我哋都仲可以就下你。不過咧，你諗住運啲泥沙啊、紅毛泥石屎啊、鋼筋、鋼鐵、鋼板啊，對唔住啊，呢啲唔可以做。OK，咁講得好清楚啊。咁菲律賓梗係繼續挑戰你啦，而家。咁但係咧，菲律賓都有自知之明嘅，自己明知咧海上面嘅力量咧就唔夠你嚟噶啦。咁而家咧連美軍咧都承認咗咧，就係咧中國咧下餃子呢個方法咧，佢嗰個海軍咧都唔係一定咧係佔優噶嚇，佢自己都承認佢唔係一定佔優。尤其是如果你嚟到南海呢邊咧，補給係一大個問題嚟噶，咁所以咧佢都好擔心。好啦，不過美國啊，梗係唔會放你啦，因為咧。呢個南海行為準則咧，應該咧差唔多咧就會成立噶啦。咁而家咧搞掂埋越南，咁越南都冇嘢講啦，印尼又冇嘢講啦，其他嗰啲國家冇嘢講啦。可能咧就會推咧呢個南海行為準則。當呢個南海行為準則推咗出嚟之後咧，域外嘅國家咧一樣要遵守呢個嘅南海行為準則噶。咁所以咧，美國咧就盡最後嘅努力咧去搞和呢壇嘢，一路死拖爛等咁樣喺度整。借呢個咧菲律賓小馬可斯唔知咩原因嚇，定係咧就夾埋計嘅，甚至乎咧再難聽啲講，原來夾埋中國都唔頂嘅。點解咁樣講？一陣間先同大家透露一下我嘅好無謂嘅諗法，一定係㗎啦。每一個角度我都會諗嘅。當然成立嘅機率咧比較低啲，不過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話。喂，咁而家碰瓷啦，係咪？直情撞中國嘅船啦，跟住咧中國咧就還擊，就揾水炮咧推開佢啦。咁一路大家就打嘴炮啦，你就話你好危險啊，又唔專業啊。佢又話你侵犯我個主權啊，所以咧我就驅趕你咋，我已經冇對你做任何嘅行為啦。你咧就唔好再喺度搞啦。咁每日咧就喺度打嘴炮，就打咗成個幾兩個禮拜噶啦。咁但係好明顯地，今次呢件事。唔會係菲律賓自己主動去做噶嘛，全世界都知道噶啦，跟住大家都知道背後有咩人噶啦。咁但係，喂，明知啫，佢就係唔出嚟啊！佢今日就係喺度譴責下你啫，係咪？佢就係唔出嚟啊！咁點啫？好啦，美國嗰邊咧喺嗰邊嘅咩議員啊，咩聯絡員啊，就攞威認叻就話咧，哎呀，我哋同菲律賓咧有呢個咧互相協防噶呢個咧協議噶，如果咧萬一咧菲律賓有咩事咧，我哋咧就會出手協防噶咁樣話。哎呀，講到咁大啊！咁而家中國係咪揾軍隊攻擊你呢個咧菲律賓嘅一個即係佢哋自己國家嘅本土先，定一話咧喺海上面咧又用咧軍隊咧同你哋咧去直情咧係開炮去打咁樣成先嗱？而家唔係咁嘅狀況啊嘛，而家的而且確就係你。要求要進入咧中國嘅海域，跟住咧中國就用水炮嚟驅趕你啫嘛。呢個咧喺一個海洋法啦同埋國際法裏邊咧，已經係咧即係成文啊，唔係不成文，係成文嘅規定嚟嘅。呢個咧最標準嘅做法，就冇咩危險性可言嘅，係最標準嘅做法嚟噶，應該係最低嘅武力噶啦，就係用水炮啫。咁但係咧，喂，而家唔係喎，美國扮勁喎，又話要派隻咩艦過嚟啊，跟住又話要連同其他國家咧就走去咧喺嗰度咧就做南海嘅巡邏咁樣話喎。咁好啦，咁有人睇唔過眼啦，咁普京咧就睇唔過眼啊，就派船過嚟就話喂，你啊唔好以為淨係得你哋可以喺南海度搞震冇幫襯啊！我而家就就唔講就還唔講啦，大家都明咧，佢就聲援緊咧中國，即係話如果你搞嘅話咧，我都要嚟搞埋一鑊，搞埋一堆，咁睇下嗰鑊粥咧，嗰鑊泡咧，邊個搞得濃啲，邊個係搞手嗰個，係你定係我？大家唔知唔知道咧？菲律賓咧就好怯呢個俄羅斯啊，因為俄羅斯一路以往咧都有咧幫佢嘅，同佢咧亦都係有啲交情嘅，咁所以咧而家進入一個尷尬期。不過咧尷尬期還尷尬期，俾呢個美國係咁喺後邊煲到咧，佢哋而家民情咧就洶湧啊！喺菲律賓裏邊咧就非常之咁洶湧個民情。習主席去到越南咧就做咗一件咧示範動作。如果你同我哋傾咧，我哋咧乜都有得傾啊！甚至乎咧喺海上面嘅資源，包括咗啲石油啊、天然氣啊，或者海底啲礦物嗰啲剩咧，都可以咧有得傾。
甚至乎啊，我認為啊，中國啊喺呢啲咁嘅狀況，賺少啲啊，賺少啲咧，讓利俾你咧，我都唔介意咁樣成嘅，即係話唔係話唔賺，不過賺少啲，讓利俾你攞多啲，都仲唔介意。啊，不過咧，你而家又咧就係抬高到去咧所謂叫做國家主權嗰個高度，咁啊你啊冇得縮噶啦，你又要扮晒話係國家主權嚟嘅，同我哋爭。咁啊，但係咧實力你又唔夠喎，咁啊點咧？咁啊只係借後邊隻老虎嚟講啊，以為隻老虎咧就一定會幫你啦。咁佢而家打嘴炮亦都係啦。啊不過啊有好多嘅美國軍事專家或者軍事頻道啦，就有甚至乎某啲嘅政黨嘅議員，佢唔敢即係大聲咁樣講啦。佢就認為咧呢件事咧對於美國嚟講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咧而家咧美國咧就已經俾俄烏拖住咗咧，就差唔多使晒用晒咧佢嗰啲咁嘅炮彈啊武器，至少咧唔係用晒佢自己嘅，都用晒啲盟友嘅嗰啲啦。咁啊，跟手自己亦都真係俾佢用咗好多。咁而家喺嗰邊咧，亦都咧唔係咧咁理想啊。包括咗以下咁啊，今日阿拜登出嚟咧，仲一個傑吉啦，阿內塔尼亞胡咁啊，亦都咧就將對呢個澤連斯基嘅支持咧就放軟咗個口吻。咁啊，晏啲啦，或者夜啲，即係夜啲啦，或者聽朝咧先同大家咧做影片啦嚇。好啦，咁而家狀況就係咁啦。嗱。大家咧做一個情景嘅估算嗬，萬一如果咧菲律賓咧真係咧咁唔好彩咧，就做咗過分嘅行為，就擦槍走火，咁啊中國咧必須咧就要修理佢。咁但係中國嘅修理佢咧，而家咧大家唔知有冇喺嗰啲畫面上面見到咧，中國嗰個海警船咧，真係誇張到咧蚊髀同牛髀咁大隻㗎。咁啊，如果咧咁唔好彩啊，即係咧要還手，跟住令到有人咧就係受傷啊，咁啊美國咧就唔知點樣包裝件事啦。啊好啦，我俾你去到盡，去到當極端啦，就係話喂唔係啊，我哋要咧即係嗰個共同防禦條約咧就要生效，我哋咧就要過嚟咧就同你咧去同中國對抗。咁我咧就好懷疑呢件事，點解咁樣講咧？咁耐以嚟所謂叫做咧防禦呢個共同條約咧，真係要行使咧，美國咧都係真係恰僆仔嘅，大家抄一抄就知啊，恰僆仔嘅細國家佢先夠膽做，對住中國你係咪真係夠膽做咧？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懷疑啦。第二喺南海，即係中國嘅家門口咁滯，你又係咪真係夠膽做咧？第二個影響。第三，你係咪真係夠膽同一個有核嘅大國？三個核大國啊，就最少啊4個啦，梗拉埋啦，嗬。咁啊就係咧呢個美國啦、俄羅斯啦、中國啦，仲有印度。嗱，我啊唔好相信印度咧就會幫手啊，冇咩自己利益嘅一個睬你都傻，係咪？咁而家俄羅斯又出現咗啦，咁你係咪諗住真係同中國同埋俄羅斯一齊喺呢個南海度咧就整翻場咁嘅小仗咧？嗱，我啊好懷疑。不過我又唔夠膽100%否定，因為咧而家拜登嘅選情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啊？佢個選情咧非常之咁惡劣啊！應該咧好大機會咧，甚至乎會去到下年嘅1月、2月咧，如果再搞唔掂咧，唔知會唔會後邊啲金主話換人啊，唔好俾佢選呢條友啊，乜都做唔到啊，成日淨係一味開會同埋開會，接觸同埋接觸。但係接觸完永遠就冇成果，呢啲咧就係我哋最怕。我哋成日話咧冇咩必要咧就唔好開會，開會咧就唔該咧善用開會嗰半個鐘1個鐘時間咧就盡快咧將問題攞晒出嚟，跟住跟手解決咗佢，就唔好為開會而開會。有啲咧人去開會咧冇準備嘅，去到個會度先聽，聽完之後咧就發表一紮嘅偉論，跟住下邊啲人咧有啲就唔好意思拆穿佢，有啲好意思嘅就話，好似你講緊嘅嘢唔係而家嘅現況嚟嘅喎，呢個係你估算嘅啫喎，現況係咁喎，咁我哋聽完就係咩？係咩？咁啊，成日以為自己咧就有小聰明啊！呢啲咧就最容易咧就嘥大家啲時間，因為一個人坐喺度開半個鐘頭咧就係半個鐘頭時間，7個人咧就3個半鐘頭時間啦，已經浪費咗，咁啊好慘噶。咁啊，拜登咧正咧就係呢啲咁嘅人嚟噶，佢好中意咧就話同人哋接觸啊、溝通啊、開會啊，永遠咧都見唔到成果啊！嗰個 Build Back Better 係咪？到而家都唔知做過啲咩嘢。高鐵成日就俾人笑
兆，中國咧就已經係去到咧43000幾、44000公里噶啦。佢咧就開緊咧第一個100公里，或者去到300公里咁長啫。唉，即係你點同中國比呢樣嘢？唔好比。不過佢都知道自己唔夠中國比，佢都明白咧做基建咧，基建狂人呢一個稱號咧，唔係浪得虛名噶。咁所以咧，而家個狀況咧，我喺最後呢度咧，我想咁樣講嗬。嗱，美國你有共同防禦條約啊嘛，你又話如果菲律賓咧受到攻擊啊，或者咧咩性啊，咁你有啲界定啦，自己同自己界定啦，咁你就會出兵啦。咁我又好懷疑啦，你出幾多兵呢？中國就唔使點樣搞嘅啫，出多幾隻海警輪過嚟，跟住咧就派一大扎嘅海上民兵過嚟，就包圍住你嗰幾隻艇。咁我又睇下你點樣，你係咪真係喐手？係咪喐手嘅？喂！咁就多謝啦，俾個機會我哋表演一下啊，就順便就練習一下。成日話中國啲兵打唔到噶嘛，即係紙上談兵嘅啫嘛，咪俾你試下咯，係咪啊？喂，菲律賓就唔使同我哋打噶啦，菲律賓就冇得打噶啦。講真嗰句，咁係你美國啫。咁啊，我啲咁愚昧嘅人啊，喺後邊咁樣判斷，我都覺得美國唔會出手啦。喂！明知自己啊吃虧或者會輸嘅，佢走出嚟獻醜，佢以後仲想喺度扮世界霸主，梗係冇可能啦。所以咧，去到美國呢啲咁嘅 level 咧，呢啲咁嘅層次咧，佢要咧一係唔出手，出親手一定要贏，有把握贏佢先可以出手噶。如果唔係，佢嗰啲盟友咧就離佢而去噶啦。原來你講到自己咁勁嘅咋，打唔過人哋噶原來。哎呀，真係陰公啦！喂，又相反咁樣講，美國啊驚，中國反而而家咧就喺南海呢度咧就非常有信心啊，佢就唔驚你嘅。咁啊，跟住咧，但係佢又要撩啲事情出嚟，咁啊再加埋拜登嗰個選情咁差，會唔會有人真係諗住，搏埋最後一鋪啦，做個所謂叫戰時總統啊，等我唔使落台住，希望咧攞翻1、2、3個政績啊，跟住咧就安享晚年啊，都81就嚟82都嚟啦，係咪？如果再係咁樣行動又好似唔係好敏捷啦，思維咧又好似咧有陣時咧飄忽咗少少啦，我唔好話佢渣定唔渣啦，飄忽咗少少咁啦，應該係講下呢樣，應該係講下嗰樣，講下唔知講咗去邊度咁樣嗰隻。好啦，菲律賓。你好挨唔挨就真係挨美國，你係諗住美國真係會幫你啊？雖然我都認為咧，小馬可斯咧都係一個聰明人嚟嘅。如果咧小馬可斯咧真係咧唔好俾美國咧即係鏈住控制住，而佢試下直情企喺美國個角度，美國會唔會出兵？肯唔肯出兵咧？為咗你呢個菲律賓呢隻爛船嗱，如果真係打到去菲律賓本土咧？咁又難講啲喎，係咪？咁我都懷疑㗎，因為咧佢始終咧嗰個對手就係中國，佢又唔可以輸俾中國。我咧就喺呢度咧講嘅就話，喂，未嘗唔好㗎。如果真係到時咁樣，跟住中國輕輕冚冚一大扎過嚟，美國又抽調唔到佢嗰啲航空母艦啦，而家又抽調唔到啲驅逐艦啦。你如果再繼續派兵過嚟，中國又再派兵過嚟，跟住俄羅斯咧就喺日本嗰邊咧就截人哋或者係直情出手添。咁我又睇下你點，跟住到時咧會唔會咧乘機咧就南海即係生事嘅時候咧就乘機搞台海，同埋乘機咧就阿金仔啊發難啊搞埋南韓。哇！咁啊一鋪清啦，真係美國。嗰陣時一鋪清就大鑊啦，仲話鏈住咧嗰個咩 G7 嗰啲國家，跟住咧又話咧點樣你用 SWIFT 去制裁你咩成？你自己嗰扎嘅國家全部都墮晒落個坑裏邊啦，入晒呢個深淵裏邊，佢哋自己都唔掂啊！嗰陣時佢會同你遵守嗰個咩SWIFT 系統，唔同中國做生意，佢夾硬夠膽沒收咗中國嗰啲資產。到時佢啲人民廁紙都冇得用啊，抗生素都冇得食，唔好抗生素，維他命 C 都冇得食啊！知唔知啊？我講過好多次噶啦，佢個維他命 C 嘅原材料喺美國嗰度全部都係攞中國嘅咋，全部嘅意思咧係98%咧係攞中國嘅。OK， 由中國呢邊買維他命 C 嘅原材料過去嗰邊，跟住咧就做封裝包裝咁樣去做嘅，咁將佢壓成餅咁樣成。呢個咧就係一個真實嘅狀況，所以咧如果咧
真係今次咁樣踢咗出嚟，跟住咧美國咧顧左右而言他，又或者揾其他嘅藉口，就話哎呀唔係啊，嗰個真係個爛船嚟嘅啫，我哋咧就唔嗰個條約咧就唔適用㗎，我哋一定要咧攻擊咧菲律賓嘅本土，我哋先至可以用嘅咁樣，咁你咪知咯。中國亦都乘機做俾台灣睇就係嗱，你哋睇下啦，協防啊呢個簽晒嘢㗎，有嗰啲共同防禦協議啊。都唔出手啊，何況你台灣係咪啊？一石就幾鳥咁啊！乘機順便咧就掹走埋咧嗰隻咁嘅爛船，因為你喐手嘅話咧，就一定咧第一時間掹走你啦。咁啊，呢件事當然對我哋都會有壞嘅影響啦。咁但係邊個挑釁在先？我哋已經忍咗幾耐，跟住到而家咧，只係咧使用咧最低限度嘅武器就係水炮。水炮攞嚟做咩啊？唔係諗住整死你，淨係咧攞嚟驅逐嘅啫。所以咧，如果咧美國真係傻得咁交關，俾個機會中國乘機一次過做晒所有嘢嘅話咧，美國呢度計一計啦。如果我真係咧支持咧強硬咁樣支持菲律賓咧，對我嚟講嘅利益點喺邊度？有幾多？同埋咧有幾多嘅損失？調翻轉啦。因為我又同你簽咗共同防禦條約，我唔出兵又唔得，因為咧我直情係法律嘅限制嚟啊。咁啊，拜登都要守法律㗎，係咪？咁即係一定要派過嚟嗰班士兵咧，到時嚟到咧，佢就會見到有幾壯觀。而家就係135艘呢個咧所謂叫民兵嘅船隻喺嗰度，佢哋話人哋係民兵啦 OK， 咁啊由佢講住先啦，135分分鐘到嗰陣時啊。335都唔止，555都唔止啊！嗰陣時啊，嚇死你啊老味啊，真係嚇你老味啊，真係。好啦，講下笑啫嚇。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我哋晏啲再見啦，拜拜。